仲有幾多分？幾多分啊？冇溫書我好似，冇溫書計分咩？係啊，佢講90分喎，冇溫書啊！你幾多分？你幾多分？真死你！真死你咯！你繼續出切咯！你繼續。繼續咯！幾多題啊？輕鬆啊！幾多啊？喂，我哋全部食嘢。食咩啊？食嗰個炸雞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行啦，行啦，行啦，快啲。HSBC 同 JA 青年創意體驗計劃創意市集，依家創夢闖未來。3月7及8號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啟德零售館1同2支持我哋嘅自家設計啦，到時見。